迎嚟到耗遊天地，我哋今日嚟到韓國嘅 Legoland。Legoland 係一個以 Lego 為主題嘅樂園。咁我哋而家快啲入去啦 ，Let's go！ 呢個就係一架以 Lego 砌成嘅太空飛船，上面仲有穿梭機添。呢度仲有好多唔同版本嘅 Pokemon Lego 模型，哇！呢架都係以 Lego 為主題嘅小火車啊！呢個就係 Mini 世界，用 Lego 砌㗎，仲有識自己喐嘅巴士啊！哇，好多人啊！唔知佢哋喺度做咩呢？入到嚟呢個 Wool's Warehouse， 我哋可以買一啲 Legoland exclusive 嘅 Lego set 同埋特別嘅玩具。呢度有啲 exclusive 嘅 Lego sets。我哋而家就入去動感影院放飛鏢啊！我哋可以吸引我哋仲要儲8個印仔。我哋而家就準備搭呢個過山車啦，都幾高㗎喎！第一次嚟嗰啲咧就，我想嚟嗌啊！今日風景幾靚咯！幾好玩嘅喎，不過就建議一啲唔中意玩過山車嘅人唔好玩啦。第一次玩嘅時候好驚喎，上到去最高佢就會好快就跌落去，好似阿卡離開咗個路軌咁樣，跟住飛咗去天空，準備跌落去喎。不過都幾好玩㗎。我哋嚟到 Lego City 啊，入邊係可以揸車㗎。雖然我冇車牌，但我都識揸車㗎，應該我哋入去啦。仲有得揸船添。我哋揸車之前就要上一個課程喎，即係講咩嘅咧？Right back to the starting point.
現在是本次時間，已登記於我而家正式有駕駛執照啦！我哋仲可以揸船添。誒，揸船用軚盤嘅咩？係喎，好似係嘅喎。我哋一齊入去啦！拜。我哋而家就行呢條 LEGO 大街啊！哇！而家我哋就揾餐廳，行4D 影院。哇！有 LEGO 牛扒啊！我哋食完嘢好飽啊！我哋一於就出去行下啦 ，Let's go！ 哇，好涼啊！呢度就係我哋啱啱食嗰間餐廳啦。LEGO 都好似出過類似咁嘅 LEGO set 啊。誒，唔知個紅色掣做咩嘅咧？等多一陣啦。我哋就搭下呢個高速船，真係好有離心力啊！我哋揸嗰架高速船嘅時候，我哋可以轉左轉右，可以出到最右，又入返最近。真係好好玩啊！去睇 LEGO Movie 啦，就係4D movie 嚟嘅喎。哇，幾大？呢個？我哋玩咗咁多遊戲之後 ，LEGOLAND 就嚟要夠鐘閂門啦。今次嘅行程，我最中意嘅就係去 School Academy 嗰度揸車，我仲攞到駕駛執照添。咁今條片就差唔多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啦，拜拜。